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今日咧想做一個咧酸鹼嘅測試咧，俾大家睇下。大家都知道咧，食物係有分酸鹼嘅。咁我哋平時中意食嗰啲食物咧，不外乎係一啲飯啦、麵啦、薯片啦，係啦，呢啲全部都係一啲酸性嘅食物。咁我哋平時食嗰啲蔬菜咧、nuts 咧，呢啲就係一啲鹼性嘅食物，大家知道啦。咁水咧，大家又知唔知道我哋飲緊嘅水或者一啲嘅飲料，究竟係酸定係鹼嘅咧？我哋今日做一個簡單嘅測試俾大家睇。好，喺我哋面前咧，而家有4種透明嘅水，咁究竟係酸定係鹼咧？咁而家咧，我同大家咧做一個簡單嘅測試去睇下。咁首先第一種咧，係我哋成日都會買嚟飲嘅汽水。而第二種咧，我哋都會成日飲嘅喎，蒸餾水。而第三種，我哋喺屋企咧會飲到嘅自來水。而第四種咧，就係我哋 BT18 一個鹼性嘅離子水。好，而家我加一個測試劑落去，大家睇下個情況會點樣？我每杯咧會滴3滴。呢個係自來水啦，而呢個就係我哋 BT18 嘅離子水啦。好，汽水大家見到啦，咩顏色啊？橙色嘅，係啦。咁橙色嘅係一個酸水，係一個高酸度嘅水，而蒸餾水。大家見到啦，少少橙黃色嘅，係啦。蒸餾水都係一個酸水，由於佢喺蒸餾嘅過程裏邊咧，將裏邊嘅礦物質咧全部攞走晒，咁所以我哋稱之為死水。而第三款就係我哋屋企成日飲嘅自來水，咁大家見到咧呈現嘅係藍藍地、綠綠地嘅，咁佢係一個咧弱鹼性嘅水。係啦，佢嘅 pH 值介乎喺7.5左右嘅，而最尾就係我哋鹼性嘅離子水。大家見到啦，係一個深紫色嘅。咁深紫色咧係一個鹼性嘅水。咁平時咧，我哋出街，我哋會食好多個肉類啦。咁我哋返到屋企，如果我哋飲返一啲鹼性水咧，個情況會點樣咧？咁我哋睇下啦，屋企嘅自來水、蒸餾水，咁如果我哋可以用一個鹼性嘅水，就可以中和返身體嗰個鹼性。而最後啦，大家見到呢一杯係汽水，其實我哋好難咧平衡返嘅，咁所以咧平時咧我哋喺生活上邊咧，我哋都係少飲為好啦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哋多啲飲鹼性嘅水咧，就有效可以中和返我哋身體嗰個酸鹼度。